嘿，大家好啊！又嚟到唔係佛教徒嘅節目啊！咁你今日好高興啊，請到一個咧我哋另一位嘅佛教徒，因為之前好多嘅嘉賓咧，其實都唔係佛教徒嚟嘅，而呢一位咧真係另一位嘅佛子啦。都唔係嘅咩？唔係話咁嚴重？係啊，有我哋阿 David 嘅。係你好，大家好。係啊，喂，可以大聲啲或者大家好啊！近一近咪啊！我把聲真係好沉啊！好，唔緊要，大家見諒。咁今日請阿 David 嚟講咩咧？咁啊，其實大家睇嗰個新聞啊，都會見到而家就即係啱啱頭骨啊，嗰個舍利嚟到香港啊，即係啱啱就係佛誕嘅日子啦，咁就即係就請咗呢個舍利嚟香港啦，咁樣。點解我係想講一講呢樣嘢咧？因為琴日咁啱啲新聞就即係有報道啦，咁我即係我自己嘅哥哥咧睇到，喂，細佬啱你喎，咁望一望電視有咩啱我咧？咁樣報緊新聞咁樣，就係講緊呢個即係供養供奉呢一個舍利嘅一個儀式啊，咁樣等等。咁我又問我一個問題就話啊，搞到咁隆重為乜咧？咁樣，咁啊，即係可能好人即係或者唔係佛教徒嘅朋友嚟講啦，即係見到話好大工程喎，有好多人去護法喎，四大金剛啊嘛。係啊，有啲武僧4人一組咁樣，幾十人24小時護住佢喎，有車啊，有機場啊，全部即係好曬金色㗎，咁樣好靚好華麗咁樣，咁就覺得話你呢啲咁唔係神怪嘢咁啊？咁阿 David 你點睇啊？神怪即係其實都係營咗一個莊嚴氣氛咯。係啦，即係例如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你要杯水同個杯，即係你冇咗個杯飲唔到杯水。係啊，但係你最中意係杯水啊嘛。即係嗰嚿骨其實就即係冇乜話特別嘅，我覺得。但係嗰嚿骨代表即係背後嘅意義，即係代表佛陀所宣嘅法，嗰啲先至係最有價值、最珍貴嘅嘢咯。即係我琴日都同翻我阿哥講就係話，即係其實我哋想做到個儀式莊嚴一啲啫，咁大家即係尊重一啲。咁但係見到咁多人都咁信呢一個佛陀，究竟係佢有冇咩特別咧？究竟有咩特別咧，令到咁多人尊敬佢咧？或者你就話至於嗰嚿骨，你話價值係咪真係咁高咧？高到要哇咁多人勞師動眾咧？我即係就唔係咯，我覺得個人就當然佢意義不在於佢本身嘅價值啦，係啦，即係本身都係一嚿人嘅骨嚟嘅啫。係啊，咁但係佢係一個即係好偉大嘅一個老師嘅一啲物品啦。即係我諗，即係見到佢。可能你會唔會諗翻起佢究竟有咩嘅偉大嘅地方啊？但嗰嚿嘢係咪真嘅咧？就唔知啊。呢個啲保留，我覺得啊。即係你覺得我哋強國梗係有啲嘢嘅，強國出土。唔係強國出土，即係呢嚿嘢都係印度嗰個咩國王啊？阿育王係啦，孔雀王朝送俾中國嘅。係啦，但係喺中國話係唔知喺啲咩古剎嘅遺址裏邊掘到出嚟㗎嘛？甚至係流傳咗咁耐，就唔知真定假啦。係，不過唔緊要，其實嗰樣嘢其實係一個即係象徵翻係一個咁偉大嘅老師咁啫。即係我哋去尊敬佢，同我哋拜孔子啊、孔祭啊，其實就即係拜佛像一樣啫。係冇錯啦，即係拜國教，你咪拜嗰嚿嘢，拜象徵嗰嚿嘢，象徵背後嘅嘢。係啊，即係慈悲啊等等啦。係啦，咁我講開即係佛誕啦咁樣，阿 David 就成日都喺啲 blog 度咧就即係寫好多電影啦，天神佛啊，即係唔係天神佛嘅，即係可能喺電影用一啲佛子嘅角度去寫，咁呢個同我有一啲嘅文章都好接近。咁既然請到阿 David 嚟咁啊，不如問下你究竟關於佛陀，你有冇咩電影可以講下？其實佛陀好似好少喎，應該即係講佛，即係講咩電影之前咧，即係講翻我對佛陀嘅印象啦。好啊，即係細個就話阿媽都拜佛噶啦。都拜神嘅，神佛都拜。係啊，所以細個都跟阿媽去啲佛堂啊，睇下啲佛啊嗰啲咁嘅嘢，我就覺得佛應該好勁。即係細個嘅印象就應該好勁嘅。因為咁勁咧，因為冇咁勁，你唔會咁多人拜啊嘛，每個度都見到佛啊嘛，同埋佢曾經對冧過齊天大聖。西遊記，所以細個覺得佢好勁嘅。係啦，跟住後尾咧就大咗咧，即係嚟到香港啦，睇到電視叫做一西片，叫做The Little Buddha，就係講翻佛陀。其實佢咪主線就係個主
主線唔係講佛陀嘅，係講一個細路仔咩即係藏傳大師啦，玩一個小活佛啦，就順便冧埋佛陀嘅身世嗰啲咁嘅嘢。係奇洛李維斯咧做啊，係嗱呢套我就真係冇睇過啦，小弟真係冇咩緣去睇過呢套嘢。我睇過都唔記得晒啦，即係都係記得其中一幕。係咩咧？就係個畫面影住佛陀即係就嚟成佛之前啦，就嚟覺悟之前，影住佢，佢坐喺度菩提樹下啦，大家都知噶啦。前面佢有潭水，係啦，佢望住個潭水，伸隻手落去。拉翻佢自己出嚟，哇！嗰下細個一見到呢個震撼，呢個畫面都覺得幾震撼。即拉翻自己嘅倒影上嚟，係拉翻呢個倒影拉翻上嚟嘅咧，一模一樣。跟住喺度對談啦，係啦，你講一紮嘢，即係其實嗰個係阿魔王所謂嘅魔王變嘅。魔王就勸佢啦，你放棄啦，你翻去你之前嘅生活啦，即係忘記呢一切，你要乜嘢有乜嘢。係啦，跟住佛陀話你唔係真實嘅，即係最尾講一句話 ，You are pure illusion, you do not exist。係啦，即係你唔存在啦，你只係啲幻象。跟住最尾嗰句我唔明啦 ，The earth is my witness， 即係大地係我嘅見證人。但係呢句就當初就唔係好明，而家都依然唔係好明。大地係見證嘅，係大地係見證人，即係大地係見證我而家所講前面所講嘅兩句說話。即係你係 pure illusion。我諗會唔會係講緊即係所有嘢都係緣起嘅，咁所以咧你都係一個幻象，就唔係好可能係咁啦。但係呢個要唔係呢個細心，大家再諗下先。呢個都係大家都係講一句，都要諗一諗喎，咁咩嚟咧？係啦，即係呢套電影就係最有印象就係呢一幕咯。小活佛。同埋嗰個導演，即係其實唔係個導演嘅，即係嗰個係咩啊？佛學指導啊！即係呢套戲係有嗰個導演係，即係最後的咩啊？溥儀啊！嗰套嘢咧，末代皇帝，即係法國導演嚟嘅。佢請咗一個藏傳大師，就中晒音節仁波切，就叫做法學顧問。所以裏邊有啲對話可能都係佢寫嘅。頭先嗰句可能都係佢寫嘅。係啦。咁你對於呢個仁波切即係認識深唔深咧？仁波切即係嗰陣時就未知，後尾睇一本書叫做《正見》，即係大陸嘅，佢本身係英文寫嘅，即係唔同嘅譯名。大陸叫做《正見》，香港叫做香港引台灣個版本嘅書叫做《近乎佛教徒》。係啊。喂，呢個即係你要博嗰個名咯 ，Almost Buddhist 喎。係啊，呢個到底咩意思？稍後先講啦嚇。稍後而家講啦，講到唔好。Almost Buddhist， 即係頭先你話請到一個佛教徒啦，話介紹我啦。咁我自己就唔覺自己係個真正嘅佛教徒嘅，所以就 Almost Buddhist， 即係 almost 即係近乎啦。因為我之前你啲節目都講過啦，話好多人話自己信佛啦。即係之前政府都做過一個嘅研究咧，即係宗教研究，叫大家自己投票啊。究竟你係咩嘅信奉咩宗教咧？有佛教啊、基督教啊、天主教啊、伊斯蘭教啊等等啦。咁啊，基本上係香港我唔記得咗係5成幾定6成幾啊，總之係大部分嘅人咧都話自己係佛教徒。咁我當時都講過，咁點解佢會自己稱為佛教徒咧？即係咪人數都係咁多咧？我哋譬如去法會啊，或者係共修啊。其實你嗰啲數字係咪根據咩歸數人數？唔係嗰啲人數係你自己報嘅，即係嗰個受訪者佢自己報佢自己係乜嘢。咁應該唔會講大話㗎。我亦都冇咩誘因去講大話。但到底佢信啲乜嘢咧？係啦，呢個即係當時我都有個疑問，會唔會係好多人燒香拜佛，或者我見到嗰啲佛寺去到邊度，我個個菩薩、個個佛我都拜嘅，我都裝香嘅、鞠躬嘅，咁係咪叫信咗咧？咁樣即係我懷疑，即係好多一啲所謂佛教徒咧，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咯。其實佢未必係話真係好認真去了解下究竟我哋佛教嘅教義係咩咧？我哋一啲做嘅一啲行持嘅方法，呢啲修行嘅方法，究竟係咩嚟咧？佢可能認識都冇，咁更加唔會做啦，都唔知咩嚟。
係。咁可能就係我哋所謂順門啦，即係有不如84,000個法門，有唔同嘅方法去修行。咁其他門咧，所謂嘅順門就即係可能去跪拜啊，去拜佛啊，念佛啊，去透過一個即係信仰上去即係修持咯。咁我諗好多即係可能即係類似，可能佢哋淨係做到順門，或者可能都未必做到添。即係可能做好事有好報，做壞事有惡報咁樣。可能是所謂有啲持戒啦，即係5戒14咁樣。其實都係叫大家即係做好事嘅啫。其實都唔算係咩戒，其實只係反翻轉叫你做好事啫。咁可能即係嗰啲所謂嘅佛教徒咧，即係都可能未必明白，或者未必知道，未必可以或者我做一件事嘅時候會唔會諗到呢啲嘢咧？我會唔會有啲後悔啊？或者有一啲個心唔安樂啊？咁可能都未必有咯。係啊，咁所以我係聽到話 almost Buddhist 咁會唔會都係講呢啲？almost Buddhist 係啊。咁你個定義即係你唔覺得自己係，點解你覺得自己唔係咧？即係首先你要咩叫做 almost 啦？即係你要就嚟啦，近乎啦。點解為之近乎咧？即係你即係其實即係好似我博過嗰篇文章最尾總結嗰度啦。即係咩叫做 almost Buddhist 咧？就係知不行，係即係你知道個佛陀教你嘅嘢，但係你唔修，或者好多藉口，係。咁咩叫做 Buddhist 咧？就係如實諸行，即係你知道嗰樣嘢，攞你去修，係啦。但係我就我同阿 Danny 都係 almost 㗎咋，我覺得。我都係應該係近乎嘅啫。你都係近乎㗎咋？即係但係做到近乎都唔簡單喎。近乎你要相信嗰4條嘢啊，4法則啊，係4法印啊，你咩4法印啊？你講得啊？記得嘅，之前我都節目都講過嘅，即係諸漏皆苦啊，諸法無我啊，諸行無常啊嗰啲啦。諸法無我，諸行無常咧，係比較容易接受嘅，我覺得啊，為人啊，你睇翻你身邊嘅啲人啊、事物啊，你好容易接受嘅，我覺得。係咯，即係過你一直講嘅元氣啦，即係此有故彼有，此無故彼無啦。但係你接受啫喎。但係咪真係咁？即係例如套戲啫嘛，睇電影。係。即係你係咪覺得人生如戲咧？你覺得啫嘛。係啦，但係係咪真係以咁嘅眼光去生活，去睇人生，去睇你自己，睇他人。睇身邊所有發生嘅事。都係唔同㗎喎，即係好多人都講話，即係人生如戲，戲如人生咁樣。即係呢個唔止係佛教徒嘅，我諗好多人都咁講。係，即係叫你睇多啲啦，啲我覺得有少少係風涼話嘅，不過即係好多人都咁講嘅。係，咁但係你係咪真係做到咧？或者我諗嗰時講話啲嘢緣起，啲嘢好多嘅條件先可以組成到㗎喎，先做到㗎喎。咁所以啲嘢咪好多嘅變數咯。咁是但有樣嘢改變咗，咁出嚟嘅結果係唔同咯，咁樣。即係你喺理性分析嘅入面咧，你都好容易去明白嗰個概念，即係有啲變數喺度啦。咁但係就其實真係到譬如一啲苦難啊，或者啲好重大事件發生，令你好震撼嘅時候咧，你係咪真係可以即刻諗到咧？咁樣就唔會諗到噶啦，即係基本上唔會諗。即係你好嘅，即係你快樂嘅時光咧，你就好快樂嘅。即係你覺得好短嘅，一唔快樂咧，你覺得咁長嘅。咁常嘅，所以呢個世界咧，我即係講得無常咧，啲人就諗去負面嗰方面啦。係即係斷滅啦，諗去即係冇啦，斷見啦，叫做係啊，總係有咁，另外一方面咪冇咯。係啊，但係其實無常係包括苦噶嘛，即係快樂係無常，苦都係無常嘅。所以當你苦嘅時候，你諗翻無常係好快過嘅啫，差唔多嘅啫時間。係啊，即係苦啊，當然苦啦，即係你感受。即係唔好噶嘛，唔開心噶嘛。咁但係樂點解我哋都話苦咧？就係呢個快樂唔係持久咯，同埋呢個快樂係透過某一啲嘢你先得到嘅。譬如你俾粒糖個僆仔好開心。咁因為佢有粒糖啊嘛。其實佢係受制於佢嘅情緒，佢嘅整個嘅諗法嘅受制於粒糖。如果你粒糖冇咗，俾人搶咗，跌咗落地下，污糟咗食唔到，咁咪苦咯。即係所以話我哋話嗰個苦咁唔係話我哋好開心嘅時候，我哋要流淚喊嗰種苦，唔係嗰種苦，而係話一種苦係受制住一啲嘢，我哋唔可以做翻自己心裏邊嘅主人，我哋要受制住一啲額外嘅啲外在嘅嘢去影響住咁樣。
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即係我感受就係咁樣。即係呢個係豬柳皆苦啦，即係你接受到啦。但係我哋當然啦，我覺得即係讀咗咁多佛學啦，或者睇咗咁多一啲關於佛教嘅知識啦，有個好處嘅，即係比一般即係可能冇認識嘅人，你可能話你好痛苦嘅時候，你未必即刻諗到啊無常空係啦，即係你未必即刻諗到，但係起碼你再攤透一段時間，等時間過咗少少，啊你可能你會翻轉頭諗翻，即係你嗰個覺知嗰個時間，我都會快咗咯，即係你會快啲意識到，未必即刻意識到，但係可能會比普通人快啲意識到，即係或者快啲走出，或者冇講到咁深，或者你要去意識咩無常啦，或者咩動產咩無常啦，即係起碼你遇到啲唔開心或者苦難嘅時候，你要一個概念就係自作自受啦呢樣嘢，即係你嘅業，即係你係依家報出嚟咯，即係你唔會啲嘢唔會無啦啦發生，你記住呢樣嘢得噶，同埋你係責任制嘅。即係你自己做嘅嘢，自己承受，啲人同人哋無關嘅。係，即係你咁樣諗會好啲咯。即係面對苦難嗰陣時，面對啲唔開心嘅事情。係啊，即係反而我哋就普通人，我諗我就唔好擔心佢會話所謂法執咯，即係所謂覺得啲嘢真係冇啦，好負面啊咩成啊，所有嘢都空啊無常啦冇嘢啦咁樣。即係我諗呢個係一般人少人咁諗嘅，即係反而係可能真係。我哋呢啲真係所謂近乎佛教徒，可能有陣時會有咁嘅諗法。其實都要執噶啦，你冇得唔執嘅，基本上係啊，即係呢個又係即係所講即係《金剛經》啦。佢播到寫過，即係《金剛經》。金剛本身係比喻一啲好硬嘅嘢。其實佢其實金剛唔係佛教嘅名詞嚟嘅。金剛其實係古印度一個佢哋所謂嘅神祇啦，個天王佢嘅武器，佢把武器就叫做金剛啦，即係。意思就係即係佢話武器係無堅不摧嘅，咩都打得爛嘅咁樣。咁所以佛陀就即係借咗佢嚟用。乜嘢咁堅抽咧？我哋堅抽就我哋嗰所謂嘅原理啦。呢個法門，所謂此有故彼有，此無故彼無呢一個法則。咁佢咁堅抽，咁樣可以形容到佢咁堅咧？咁樣咁勁咧？咁佛陀諗到用金剛呢個字啦，咁樣。咁所以佢嘅比喻就係話，我哋可以用住佢呢一個法則，我哋相信呢個法則。去應用喺唔同嘅層面、唔同嘅睇嘢嘅角度、一啲嘅價值等等，去可以破滅咗我哋平時即係一啲好一啲執着，對於一啲嘢嘅貪念，譬如話對於我哋嘅身體靚唔靚啊，我哋食得好唔好啊等等，即係呢啲嘅執着。咁但係呢個係第一個階段咯，呢個係即係金剛能斷嘅階段，即係可以斷咗所有嘅嘢。咁但係另外一個階段就所謂能斷金剛。即係金剛本身係最硬嘅嘢，即係大家讀過即係啲科學或者物理都知道，即係要打得爛人哋，即係自己個密度一定要好高啦，一定要高過人哋啦。即係密度高嘅打落個密度低嘅嘢上面咧，咁密度低嘅話就會即係會損啊、會花啊、會爛啊咁樣。即係金剛可以斷殺所有嘢，更加硬淨啦，最硬係佢啦咁樣。咁但係呢個我哋就會執着咗呢一樣金剛。呢樣嘢揸住把武器，我覺得我哋呢把武器可以破晒所有嘅妄想啊、雜念啊咁樣。咁但係點解所謂即係能斷金剛？我哋金剛都要斷，我哋要斷咗佢。咁我哋先可以所謂得到即係真正嘅得道啊，得到正法啦。即係我諗呢個就即係呢個階段就可能真係佛子會容易啲咯。即係覺得我自己我唔覺得自己好威啦，或者即係可能覺得自己好巴閉，我呢個法，我冇人哋咁慘，人哋我好似好開心啊，或者覺得好痛苦，先我冇嘢嘅，我平時個心都好平靜咁樣，我恃住佛陀，我哋恃住佢嘅法，我哋就冇事啦咁樣，即係可能會有少少咁嘅感覺。你有冇咧？阿 David 你感覺咩？有冇感受過呢個感覺咧？即係可能我得到一啲佛法，我得到一啲知識。咁我可能會比其他人好，即係所謂我慢啊，或者等等，即係我自己覺得我比人哋高嘅，或者係我覺得呢樣嘢係真係最勁、最巴閉。有時啦，一剎那啦，幾剎那啦。唔係尤其呢個係我自己學佛學，即係一個比較早期嘅階段，有咁嘅感覺㗎。有咩早期咧？你而家都係咁啦。係早期啊，即係同我以前即係讀 Econ 一樣。係，即係都係嘅。係，即係我自己諗嘅嘢，其他人諗唔到喎。係，我好似比人哋高一級喎。其實我個波嗰時係講句說話啦，即係
即係叫 thank you you're special 啦，you are a problem 啦。即係其實我每當覺得我叻，人哋點樣有個想法嘅時候，我都係用翻呢句去鞭策緊自己咯。即係你自己覺得自己特別，即係千祈唔好覺得自己咩特別嚇，你就有問題啦。你就有問題啦，你千祈唔好覺得有嘢特別就冇問題。即係呢個係我哋所謂嘅我慢心啦，即係有少少所謂驕傲啦。咁樣，所以其實即係佛陀最巴閉嘅地方，我覺得佢就係佢同你講，佢勁啊嘛，我嘅法係藥嚟嘅啫。係啊，當你有病，你咪食藥咯。咁就當你搞掂晒啦，冇病嘅時候，你唔使食藥嘅。你再食藥咧，你就依賴啲藥，你係一個濫藥嘅咧。即係話，當你搞掂晒、解決晒所有問題嘅時候咧，我係唔重要嘅，我啲經係唔重要嘅，我講嘅法係唔重要嘅，你都要拋開。呢個就係金剛經咯。即係我諗呢個係好多其他宗教即係唔會有嘅嘢咯。但其實又講翻啦，即係你生活喺呢個世界又冇可能無所執嘅。即係一個佛教徒，你都要生存嘅，人始終即係作為一個 almost 啦，係你都要有所執，即係執你一開始就冇去睇嗰啲咩心經啊、金剛經嗰啲咁嘅，即係講咁高深空性嘅嘢啦。即係你依照翻啲普通嘅或者原始佛教經典啦，咩法句經啊、阿含經嗰啲好啲咯，係咯，執嗰啲咯，要執嗰啲。就冇執去金剛經啊，乜都唔重要噶啦。即驚執錯咗。係啦，驚走咗段嗰邊啊，咁啊死緊。大家話空咁樣，空啦，冇啦。乜都冇晒啦，咁樣你自己都冇晒噶啦。但係咁因為嗰啲係非常之深到佢啲要空，連空本身都要空。咁呢個係你喺個思維上面係。你冇咁上下智慧咧，你唔好就去諗嗰啲嘢。即係你可以背，你可以持誦，係冇問題嘅。但係就。冇諗咁多啊！係咯，你講開即係講翻佛陀啊，咁即係除咗頭先所講話佢好巴閉嘅地方就係我嘅嘢幫完你可以飛起我噶啦，即係可以打完齋唔要我噶，打完齋唔要和尚嘅咁樣。你覺得佢有咩咁巴閉咧？即係值得我哋有個佛誕，有個值佢生日嗰啲有假期喎？你覺得佢有咩真係咁值得我哋尊重咧？咁巴閉啊！係啊，即係有冇啲好好嘅特質啊？你有佩服嘅，或者你覺得好想推介俾人聽嘅？咁巴閉咪兩個字咯，夠癲咯！癲係咩意思？夠癲啊！夠癲你諗下，佢含住金鎖匙出世，咁佢又放棄咗一切，佢夠唔夠癲啊？你覺得夠唔夠癲？即係你一出世就玩榮華富貴，有乜有乜？即係佢一出世所擁有嘅嘢，就係我哋。你我喺度營營役役，係一個王子啊！營營役役，營營役役唔單止，你勤力唔單止，有啲人咧咩害人啊，即係你虞我詐啊嗰啲咁嘅嘢，係咁所得到嘅錢，所追求嘅嘢，就係佛陀要幫你嘅嘢，你幾諷刺啊！做乜嘢？你可以諗下，佢係一個國家嘅一個太子，係啦，將來佢係國王嚟嘅，係啊，太子爺。即係薄瓜瓜啊！我諗唔止啊，佢嗰度係得幾十億嘅啫。我諗佢係李嘉誠咁樣噶。李嘉誠啊，係幾百億噶啦。OK，李嘉誠啊，李澤楷啊，係啊，阿悄悄超嗰啲啦。嗰啲唔止，嗰啲。我諗佢嘅身份真係佢嘅地位啦，或者佢擁有嘅身份係咯。即係你覺得佢最勁就係即係可以拋棄所有嘢，拋所有嘢，同埋佢苦行咯。即係你夠癲咯！即係一個人，即係你諗下，一個人好癲先可以做啲咁嘅嘢出嚟噶。即係我覺得，即係人啊，有兩個極端噶。係，即係好似佛陀癲去善嗰方面咧，佢就變成佛啦。係，即係癲去惡嗰方面咧，就變成惡魔啦。係啦，即係好似挪威嗰條，嗰個揸住啲槍，哇喺度射咁啊！射完之後咧，嗰個審判話如果有機會佢再射多次，夠唔夠癲啊？你話，即係你以佢個癲嘅 craziness 去行翻佛陀嗰條路。我呢條友有機會成佛咯，係嘅，即係嗰個，即係我諗唔止佛陀啦，我諗好多嘅宗教領袖啦，譬如好似我哋好認識耶穌啦咁樣，我相信佢一定係好狂熱嘅，即係佢唔係好真心、好相信、好想去做一啲嘢咧。佢冇呢個願力咧，應該唔可以維持到咯。耶穌都癲噶，耶穌，即係你諗下，你有啲人揾個釘住你。幾咁痛苦啊！你都話去原諒佢啦，
即係俾個左邊面你打得，打埋。哇！嗰陣時我睇嗰套邊個Mel Gibson 嗰套Passion， 即係受難曲。我真係睇到差唔多，都眼濕濕㗎。雖然我即係嗰陣時都未信佛嘅。係。即係我覺得哇，一個人可以即係咁癲，即係我癲嘅意思，即係唔係貶義啊。係啊，明白。係啦，即係一個咁有信心、咁單純嘅動機。即係人哋盯緊你幾痛苦啊！唔好話盯緊你啦，你一出去街俾人撞一撞，你都哇下面啦，係咪望住佢掘住佢啦？隨時抹後咗佢啊！鬧下你都唔開心啦，盯緊你喎，我把槍懟冧你喎，打子彈打入去喎，跟住你話唔原諒佢啦，佢無知嘅。即係我諗係咯，如果大家即係對於佛陀即係唔係咁多認識嘅，你可以想像下嘅，你可以比擬下，如果好似耶穌咁樣啦，即係為咗一個自己認為尋求一個所謂點可以解脫咗生死咧呢回事呢個道，咁佢放棄佢自己嘅啲財富啊，自己嘅地位啊，自己同屋企人嘅關係啊，佢嗰陣時個老婆都蛋肚添，耶輸陀羅蛋肚，生咗先走嘅好似係。如果佛經寫就應該未生嘅。係啦，應該係佢一出家就生啦，係啦冇錯，即係睇到佢第出世嘅咁樣。其實都你今時今日嘅價值觀嘅判斷係好你話殘忍噶啦，即係拋妻棄子，係啦。咁但係先係為咗一個更加大嘅目的啦。冇錯啦，冇錯，就係想講呢個。係咯，咁你對於即係所謂小活佛，仲有冇嘢講先？小活佛啊？小佛都冇乜噶啦，即係你景咗嗰個環境就，即係其實想講翻個導演啦，即係呢個唔係導演，嗰個佛學顧問。嗰個顧問，其實顧問都係好中意電影嘅，係，但係佢都係一個出家人，係咪出家咧？好似睇過報道話未出家嘅，不過就對成身嗰啲喇嘛嗰啲咁嘅，佢係不丹嘅，唔係西藏，係啊。係咯，咁呢一節就到差唔多先啦。咁我哋下一節就真係講下佛陀啦。我哋講另一套佛陀嘅動畫電影啊，佛陀美麗的紅色沙漠啊，手冢治蟲嘅一個巨作。